今日喺羅湖口岸接齊40位香港團友出發梅州行山。我哋11點半到達餐廳食飯，有生熟地煲冬瓜湯、鹽焗雞、脆皮燒鴨、菠蘿咕嚕肉、東江鯇魚、客家豆腐等等嘅靚嘅美食俾到我哋㗎。我哋下晝到達五指湯泉酒店，房間裝修嘅話係好乾淨㗎。你睇下我哋嘅衛生間，全部都係大理石砌建而成嘅，非常之高檔㗎。房間入邊嘅話全部都係鋪晒木地板，而且我哋嘅被鋪嘅話又軟滑又軟熟，瞓落去非常之舒服㗎。行兩步嘅話房間仲有個小陽台通出去，打開門睇一睇，哇，全部都係熱帶雨林嘅風格俾森林包圍住我哋嘅酒店，呢度瞓覺非常之舒服。酒店入邊仲有湯泉㗎，我哋可以浸湯泉去除一日嘅疲勞。建議大家食完晚飯再嚟浸一浸，咁嘅話一日嘅疲勞去除晒就瞓翻嘅靚覺啦。第二日到達五指石公園，被譽為廣東張家界橫跨兩省，有高空嘅棧道，仲有一線天耶穌光照過嚟。聽日我哋再行嘅，記得要點個關注，聽日再帶你行五指山景區。